弟兄姊妹早晨，感恩能夠同大家一齊嚟到去敬拜，亦都係感謝天父讓我有呢個機會同大家宣講神嘅話語。今日咧係 Kindred 嘅第3個星期啦。咁咧，如果你睇下程序表或者睇呢度咧，佢都係講到有10年啊。我想問下咧，有邊一位係10年之前都喺正道堂㗎？一 Kindred 開始嘅時候，都有一半喎。記唔記得 Kindred 嘅開始咧？唔係好記得啦，係啦。咁我唔知道之前嗰2個禮拜，我知道楊牧師係上個禮拜喺呢度講道啦，跟住再之前嗰禮拜，我唔知係邊一位講道，唔知有冇介紹 Kindred 點解會發生啊？有冇講啊？有 OK good， 咁我唔使講啦。咁我哋咧就可以進入今日嘅經文啦。今日咧係係啦，如果你睇 Kindred 今年主內一家親啦，咁但係今年嗰個嘅主題咧就係活出相親相愛嘅生命。咁所以咧喺經文裏邊咧都係講到我哋點樣能夠活出一個相親相愛嘅生命咧。咁今日咧經文係記載喺路加福音，咁啊多謝阿 Monica 姊妹同我哋咧係讀出呢一段嘅經文，好短嘅一段嘅經文啊！不如咧我哋弟兄姊妹一齊嚟再讀多一次好唔好啊？耶穌的母親和他弟兄來了，因為人多，不得到他跟前。有人告訴他說：你母親和你弟兄站在外邊，要見你。耶穌回答說：聽了神之道而遵行的人，就是我的母親，我的弟兄了。我哋一齊低頭禱告。當我哋低頭禱告嘅時候，首先都係求聖靈嚟到去安靜我哋嘅心，讓我哋嘅心都係能夠打開嚟到去聽神對我哋嘅說話，嚟到去經歷神嘅同在，喺當中亦都去享受神為我哋所預備嘅恩典福分。親愛天父，感謝你，感謝你，因為你嘅愛嘅緣故，我哋今日能夠稱為你嘅兒女。天父願意呢一個兒女嘅名分，唔係單單嘅一個嘅掛名，而係真係喺我哋嘅生活當中，我哋生命裏邊，我哋能夠經歷得到。所以天父，求你都係幫助我哋，帶我哋進入今日嘅經文裏邊，叫我哋更加嘅明白、體會，同埋真係經歷得到喺主裏邊嗰個一家嗰個嘅親情。天父，我哋多謝你，求你祝福以下嘅時間，禱告交託，奉我主耶穌基督嘅名求，阿門。好啦，今日嘅經文好短，呢度咧係講到咧，究竟乜嘢係耶穌嘅，或者邊一個係耶穌嘅家人呢？耶穌嘅真親情啊！上個星期咧，楊牧師喺度咧就係講到以弗所書一段嘅經文，講到係合一啊。喺合一嘅當中，我哋係一個嘅神學嘅概念啦，一個嘅合一。咁但係喺我哋嘅平日嘅生活裏邊，喺我哋嘅教會生活裏邊，我哋又點樣能夠真係去經歷呢一個合一呢？或者我哋點樣去睇得出呢一個嘅合一呢？可能就喺呢一段嘅經文咧，俾到我哋有一啲嘅提示，講到咧，原來我哋係耶穌嘅真親情嘅家人，我同你都係一個嘅家人嚟嘅。喺呢一度咧，耶穌係重新嘅定義乜嘢係家咧？唔係一個血緣喎，因為有人話俾耶穌聽，佢話你嘅媽媽、你嘅弟兄喺出邊要見你啊。跟住耶穌話唔係啊，唔係單單佢哋同我有血緣嘅時候就係我嘅家人啊，而係聽了神嘅道而遵行嘅人就係我嘅母親、我嘅弟兄啦。喺呢度咧，可能我哋都聽慣咗啦。我哋咪係弟兄姊妹咯，我哋咪係一家人咯。但係有冇諗過咧？其實喺
當年啊，當耶穌講呢一句説話嘅時候，其實係一個嘅震撼，係一個嘅顛覆當時社會，包括羅馬社會同埋係猶太人嗰個嘅社會嗰個嘅觀念啊。今日或者我哋甚至，如果我哋唔係喺教會嘅生活裏邊，我哋有弟兄姊妹，或者我哋喺出邊咧，你都會有啲好 friend 嘅朋友啊，哇稱兄道弟啊，或者咧係兩個嘅親密嘅女朋友，哇即係我嘅交心嘅姊妹啊，我哋都會講到話，我哋嗰個好親密好親密，但係唔單止係講緊一個嘅關係嘅親密啊，喺當年啊，喺第一世紀呢一個嘅猶太嘅文化裏邊，或者咧係喺呢一個嘅羅馬嗰個嘅社會嗰個嘅文化當中咧，家係好重要嘅，因為咧其實喺當時咧係冇一個獨立嘅個體，唔係話我係 Wendy 啊，我係做咩嘅職業㗎，我住喺邊一度。跟住咧就嚟到去定咗我嘅身份啊！喺當時嘅社會冇一個咁樣嘅獨立嘅個人嘅身份，而係咧所有嘅人咧都係喺個家族嘅一個嘅成員。所以你係喺邊一個嘅家族裏邊咧，就認定咗你嘅身份、你嘅價值。喺羅馬社會嗰度更加啦，係代表咗你嘅社會階層啊！你嘅爸爸係商人，你都係商人嗰個嘅階層；你爸爸係奴隸，你都係一個奴隸嘅階層。又或者係嗰個嘅公民權啦，記唔記得保羅？保羅講到佢話佢一出世就已經係羅馬嘅公民啦。呢一啲就係佢哋嗰個人嘅身份啊，係黐住咗連埋住佢嘅家族、佢嘅家庭啦。至於喺猶太人嗰個嘅社會裏邊咧，呢一個嘅家族亦都係一個血緣嘅家族，係講到佢哋係承接住神嘅應許。我係亞伯拉罕嘅子孫啊，所以神嘅應許我都有份啊。再落去，我哋睇到12支派啦。12支派嘅時候分地係乜嘢啊？要按住支派嚟到去分地。講緊一個土地嗰個嘅產業啊，所以如果你睇翻舊約嘅時候咧，你記唔記得喺有一個嘅事蹟，就係有一個嘅父親佢得5個女兒，咁跟住咧佢哋就話但係我哋雖然唔係男嘅，但係我哋都應該承受父親嗰個嘅產業嗰個嘅地方喎。咁但係之後啲人咧就話得，我哋會俾你，不過咧你唔可以去嫁其他支派嘅男人。因為呢一個產業必須係留翻喺12支派嘅裏邊。我哋見到原來喺當時嘅社會，每一個人嘅身份、佢嘅價值、佢嗰個嘅得到嗰個嘅產業、佢嘅應許，完全係基於佢係喺邊一個嘅家庭裏邊。所以喺呢一度，耶穌佢講到話，我哋再唔係用一個血緣嚟到去決定我哋嘅家庭係邊一個，我哋家庭嘅成員係邊一個，而係佢話係聽了神之道而遵行嘅人，就係我嘅母親、我嘅弟兄了。所以咧係包括一啲嘅罪人啦，包括一啲嘅妓女啦，包括一啲嘅稅吏啦，包括一啲嘅外邦人啦。呢一班嘅人，如果佢哋都係聽咗神嘅道而遵行嘅人咧，哇！就係耶穌嘅家人啊！呢一個係一個嘅顛覆當時嗰個社會嘅常態嗰個嘅觀念。咁我哋又要問啦，耶穌話聽了神嘅道而遵行嘅人，呢啲就係我嘅家人。咁即係邊一個呢？似乎好似講緊，我哋係咪要靠行為嚟到去進入神嘅家啊？進入耶穌嘅家，我做得好，我聽咗，我聽話，跟住行出嚟啦，我就係主耶穌嘅家人啦。好似係咪要考試咁樣呢？睇下你呢一個禮拜你嘅生活如何，你嘅行為如何你 OK 啦，70分啊，好啦，你係耶穌嘅家人啊。
似乎又好似唔係同我哋所知道認知嘅救恩，好似有啲嘅分別喎。救恩唔係神嘅恩典咩？唔係因信稱義咩？點解耶穌喺呢一度會講到係遵行神嘅道嗰啲人就係佢嘅家人呢？呢一段嘅經文呢，係記載喺路加福音第8章19節至到21節，或者咧我哋可以睇翻究竟喺路加福音第8章裏邊有啲咩嘅經文，耶穌講咗啲乜嘢嘢，讓我哋咧能夠更加明白究竟乜嘢係聽了神嘅道而遵行嘅人。如果咧你有聖經嘅話咧，都邀請大家咧嚟到去打開新約嘅路加福音第8章。頭先講到咧，我哋啱啱讀嘅經文咧係喺19至到21節。如果你睇翻第8章嘅時候咧，一開始由第1節去到第15節咧，係講到一個撒種嘅比喻。呢一個我諗大家都好認識、好熟悉嘅一個比喻啦，就係講到神就係嗰個撒種嘅人，佢將呢一啲嘅種子咧係撒去唔同嘅地方，有啲咧係落在路旁，有啲係落喺磐石，有啲落喺荊棘，有啲咧係落喺好土裏邊。咁然後之後咧，嗰個嘅結果都係唔同。嗱，喺呢個比喻裏邊咧，其實嗰個嘅重點係講到神嗰個嘅豐盛嘅恩惠啊！神明明知道落喺路旁磐石或者荊棘嘅種子都唔會大噶啦，或者甚至係長成咗咧都唔會有結果。但係神嗰份嘅恩典厚愛就係咁豐盛啦，佢願意嚟到去撒去所有唔同嘅土壤當中。但我想大家留意嘅咧，係去到第15節嗰度，佢話：那落在好土裏的，就是人聽了道，持守在誠實善良嘅心裏，並且忍耐着結實。喺英文咧，如果係 message 嗰個嘅聖經翻譯咧，佢就話：But the seed in the good earth, these are the good hearts who seize the word and hold on no matter what, sticking with it until there's a harvest。如果我哋睇中文或者英文嘅翻譯嘅時候咧，我哋就見到，同之後耶穌喺21節所講嘅。話聽了神嘅道而遵行嘅人，就係佢嘅家人，係一個嘅互相對應啊！聽了神嘅道，跟住咧遵行嘅人，亦都係喺下一句持守喺誠實善良嘅心裏，並且忍耐着結果實啊！遵行咗神嘅意思嘅時候，有一個嘅結果就係結果實啦。喺呢一度講到聽了神嘅道，神嘅道係能夠喺我哋嘅生命裏邊作出一個嘅更新，一個嘅變化，讓我哋能夠係更像基督，行在神嘅道嘅當中，行出來遵行嘅人，就係呢一啲持守喺誠實善良嘅心裏，並且忍耐着結果啊！呢一個其實唔係講緊我哋要去靠行為嚟到去進入主耶穌基督嘅家。呢一個咧係講緊我哋要持守，我哋要忍耐。其實係一個嘅主動嘅被動啊！其實呢個就係我哋基督徒嗰個嘅生命啦。我哋係要主動嘅去被動，唔係去靠我自己。我聽咗神嘅道啦，佢叫我咧要點樣，好啦，咁我就努力嘅去做，我就咁樣去做出嚟啦。如果係咁嘅時候，其實聖經同其他一般嘅書籍冇乜唔同嘅啫。我哋都可以睇好多唔同嘅書本，有好多唔同嘅老師嚟到去教導我哋點樣去做人行事，但係最後我哋嗰個心態係咪我攞咗呢一啲嘅資料幾啱用喎，我就去行出嚟啦，係靠我自己，信我自己。但係呢度唔係，佢話係持守喺我哋嘅心裏邊，我哋係忍耐喺當中，係一個
主動嘅，我主動嘅去持守，我主動嘅去忍耐。但係嗰個嘅被動係乜嘢呢？被動係讓神嚟到去改變我嘅心思意念。一段大家好熟悉嘅經文啊，《羅馬書》第12章第1至到2節，講到佢話咩啊？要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啊！跟住咧，佢話心意更新而變化。心意更新而變化唔係講緊我要將我嘅心意練到點樣去改變，而係如果我哋睇英文更加嘅係明顯啊，嗰個嘅心意更新而變化係一個嘅被動詞嘅，係 being transformed 啊，唔係我去改變自己，係我被聖靈去改變自己。嗰個嘅主動係乜嘢啊？將身體獻上啦，當作活祭啦。但係嗰個被動係乜嘢呢？讓神嘅靈嚟到去更新改變我嘅心思意念。我想問下大家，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如果我用翻喺當時嗰個嘅處境嗰個嘅圖畫嘅時候，有個嘅祭壇啊，我就要係行出上去呢一個嘅祭壇，將我嘅身體獻上當作活祭。我想問下你行到祭壇嗰度，你會點樣啊？你係會舉手足步喺度跳舞啊？定係你一個活祭啊？你就係攤咗喺度噶啦。你嘅主動就係上到去呢一個嘅祭壇上邊，跟住嗰個嘅被動係乜嘢啊？就係讓神嚟到去更新改變你啊，或者甚至係講話你就係被神嚟到去燃燒你啊，跟住咧，嚟到去改變你，成為一個新造嘅人啊！又或者另一段好熟悉嘅經文，《約翰福音》第15章啊，講到葡萄樹與枝子，我常在我裏邊嘅就係常在你裏邊。我哋嘅主動係乜嘢啊？就係嗰個嘅持守咯，就係嗰個忍耐咯，喺耶穌嘅裏邊啊。但係嗰個嘅被動係乜咧？就係讓神呢一個栽種葡萄樹枝子嘅呢一個嘅園家嚟到去俾我哋有滋潤啊，俾我哋能夠去長大，俾我哋能夠去結果啊。主動嘅被動，或者今日我哋都會問，咁即係點呢？咩叫做主動嘅被動呢？或者就係當我哋嚟到崇拜嘅時候，我哋主動嚟到一個教會嘅當中，嚟到去聽神嘅道，但係嗰個被動係乜嘢啊？我將我自己嗰個嘅心意嚟到去放低，我嚟到去打開我嘅耳朵，嚟到去聽下神啊，你想同我講乜嘢嘢呢？嚟到打開我哋嘅眼睛，嚟到去睇下神啊，你真係喺度同我喺埋一齊啊！打開我哋嘅心，嚟到去經歷神嘅恩典。讓神嘅話語能夠進入我哋嘅心嘅時候，或者我哋都會，我諗呢個係我哋人嘅一個嘅慣性咧，就係係喎，我要點樣做點樣做喎。但係咧，當你能夠連呢一個點樣做都放低嘅時候，呢個就係主動嘅被動啦。你話點解要放低啊？我都嘗試好努力去做喎，因為原來我哋發覺，靠住自己嘅，原來真係做唔到嘅。可能做到少少，可能對某啲人做到，可能喺某一啲嘅情況之下做到。但係我哋最終其實係要見到自己嘅無能啊！嗰陣時先至會願意主動嘅被動，降服喺神嘅面前。神啊，求你幫助我啊！神啊，求你改變我啊！神啊，求你帶領我每一步啊！呢一個就係講緊聽咗道，持守喺心裏邊，忍耐結實，聽了神嘅道而遵行嘅人，嗰個嘅遵行係冇錯，係最後神嚟到去感動你、邀請你，但係嗰個遵行亦都係跟住神嘅遵行，嚟到讓神帶領住我哋，嚟到去回應神嗰個嘅邀請。好啦，翻去今日嘅講題啊，耶穌嘅真親情。咁乜嘢係一啲聽咗道持守喺心裏邊，又忍耐結實嘅
嘅人呢？佢哋點樣係喺耶穌嘅家庭裏邊？佢哋嗰個嘅表現係點樣樣呢？咁咧，我想借用翻呢一個撒種嘅比喻啊。撒種嘅比喻咧，講到有4個唔同嘅土壤。嗱，我之後用呢個比喻嘅時候咧，就唔係去解釋撒種嘅比喻嗰個嘅意思啊。不過咧，我係想借用呢4種嘅土壤嚟到去幫我哋明白一下喺神家裏邊嘅人，佢哋嗰個嘅生活係如何咧？佢哋嗰個嘅關係係如何咧？點樣先至係一個持守喺心裏邊忍耐結實嘅人呢？好啦，喺路旁嘅咧，如果我哋睇翻撒種嘅比喻咧，就係撒咗落去啦。咁但係咧生唔到根嘅，因為都冇嗰個土壤，係嗰個土壤根本都唔喺度。呢一啲人咧就係其實佢哋係好自我中心嘅，佢哋唔願意去付出嘅，只有係佢哋嘅啫。所以咧，同弟兄姊妹喺教會嘅關係咧，係一個利害關係嚟嘅。如果你對我有益啊，咁我就同你傾多幾句啦。你叫我去做嘢，你叫我付出啦，唔好啦。又或者咧，依間教會啊，幾好喎。嗰個講道嘅幾好，兒童嗰個嘅節目又幾好啊，咁我就去參加呢個教會啦。但係當教會裏邊有啲咩嘅話你可唔可以一齊幫手啊？唔好啦，呢啲就好似一啲撒在路旁嘅人，係完全係自己嘅，冇一個嘅同人有一個愛嘅關係。總之係我對我有益，對我有利，咁我就出現啦。第二啦，一啲係撒喺磐石裏邊嘅種子，呢一啲咧係個根咧係有，不過咧唔深嘅。呢一啲咧，我諗喺教會其實都好多嘅。有一啲嘅弟兄姊妹咧，都係同你傾下偈啦，但係咧唔深入嘅，係好表面嘅，唔願意交心嘅。最多咧係講下你最近好嘛？幾好幾好。之後完咗教會去邊啊？去食嘢咯。最近工作如何啊？OK 啦 OK 啦。但係咧係唔能夠再講得再深入啲，喺佢心裏邊，喺佢嘅靈命裏邊嗰啲嘅喜與憂，呢一啲咧就係好似撒喺磐石當中嘅一班嘅弟兄姊妹，佢哋表面，但係咧唔會交心。好啦，跟住咧有一啲係撒喺荊棘嘅當中，佢哋係生長咁，但係因為咧有好多嘅荊棘嘅時候咧，佢哋亦都係去到咁上下咧，就唔會繼續嘅生長啦。呢一班嘅弟兄姊妹又係一班咩嘅弟兄姊妹咧？我就會形容為咧係一班唔能夠共患難嘅弟兄姊妹啊。當佢就咁生長嘅時候咧，就好開心啦，樣樣嘢都係好順利嘅時候咧，就好啊，我哋一齊喺教會度服侍啊，一齊咧嚟到去成長啊。但係咧，當喺教會嘅裏邊有一啲嘅患難，有啲嘅挑戰嘅時候咧，佢哋就唔能夠咧係嚟到將自己嘅生命嚟到去擺出去啦。3種唔同嘅弟兄姊妹，我諗喺教會不多不少都有嘅。咁我唔係好認識你哋西雅圖堂嘅弟兄姊妹啦，咁所以亦都唔能夠評論你哋係邊一種嘅弟兄姊妹。但係我盼望嘅咧係我哋都係生喺呢一個好土嘅裏邊。呢一個好土嘅裏邊，我哋係聽咗道之後，我哋持守，我哋忍耐。而呢一個持守同埋忍耐，點解我哋能夠持守咧？點解我哋能夠忍耐咧？講真，即係如果我哋講翻喺教會嘅相處啊，弟兄姊妹嘅相處，其實都唔容易嘅喎。因為大家來自唔同嘅背景啊，我哋又有唔同嘅生活嘅習慣，咁所以咧，真係大家去相處嘅時候咧，可能都真係要持守住神嘅道喺我哋嘅心裏邊，我哋要忍耐啊！但係當我哋講到持守同忍耐嘅時候，其實係講緊
我哋能夠持守、能夠忍耐，係因為我哋嘅盼望喺神嘅裏邊啊！我哋嘅盼望唔係因為我係一個幾咁好嘅人啊，所以我就能夠持守忍耐啦。又唔係我嘅盼望喺你嘅身上啊，你終於咧就會變得好似我一樣咁噶啦。咁所以咧我就等啦，我就持守忍耐啦。唔係啊，我哋嘅盼望係喺神嘅裏邊。意思即係話乜嘢咧？即係話當我哋同弟兄姊妹相處嘅時候咧，唔係關乎我係一個咩人，我係邊一個，亦都唔係關乎你係一個咩人，你係邊一個，亦都唔係關乎我哋兩個傾唔傾得埋啊，我哋做嘢嘅性格啊，我哋嗰個嘅合作係好唔好啊？關乎嘅係乜嘢啊？係因為神啊，我嘅盼望喺神嘅裏邊啊。呢一個其實都係一個主動嘅被動。我哋就係主動將自己嚟到去放低，高舉神喺我哋嘅當中，所以盼望弟兄姊妹都能夠係讓我哋嘅主耶穌喺我哋嘅心裏邊嚟到去將我哋心意更新而變化。耶穌喺呢一度講到邊一啲係真嘅親情，聽了道而到遵行嘅人。其實如果我哋睇翻福音書裏邊咧，我哋亦都見到耶穌有喺佢唔同嘅場合裏邊咧，係稱到一啲唔係同佢有血緣關係嘅人咧，嚟稱佢哋為佢嘅家人喎。咁我想咧同大家睇一睇喺福音書裏邊唔同嘅經文啊。首先咧喺路加福音第2章。呢一個咧係講到耶穌係細個嘅時候啦，12歲咁啊，同父母約瑟同埋瑪利亞去到耶路撒冷過節。咁之後咧，佢就自己留低咗喺個聖殿度啦。咁而爸爸媽媽行下就點解唔見咗耶穌嘅？咁啊翻轉頭去揾佢咯。咁又問耶穌：你做咩事會留喺度㗎？你知唔知道我哋會擔心㗎？咁耶穌咧就話啦。佢話：你點解揾我呢？我豈不知我應當以我父嘅事為念，或者咧係豈不知我應當在我父嘅家裏麼？嗱，呢一度係講緊佢天上邊嘅父親，唔係講緊佢地上面嗰個嘅父親。我哋發覺原來耶穌嗰個嘅眼光啊，一路以嚟都係唔係停留咗喺佢地上面嗰個嘅家庭裏邊啊。而係佢嘅眼光係對放到遠到係天上面嘅父，呢一個先至係我真正嘅家。好啦，跟住去到馬可福音第5章咧，呢度係講緊一個血漏嘅女人啊。佢咧係去到耶穌度摸一摸耶穌嗰個嘅衣裳，跟住就耶穌就問：嘿，邊一個摸我咧？咁樣。咁由呢個女人就話：係啊，係我啊咁樣。耶穌同佢講，佢話：女兒，你嘅信救了你，平平安安嘅去吧，你嘅災病痊癒了。呢一個係一個女人嚟嘅，呢一個係一個不潔嘅女人嚟嘅，但係耶穌稱佢為女兒啊。耶穌稱佢為耶穌嘅家人啊。點解啊？因為佢嘅信心咯。你嘅信救了你啊！主動嘅被動啊，佢主動嘅去摸耶穌嘅衣裳，被動係乜嘢啊？神就醫治咗佢啦。佢嘅信心，佢信靠神，去依靠神。耶穌稱佢為女兒。跟住咧，去到約翰福音第19章呢度咧，係講到耶穌佢釘十字架啦。跟住咧，佢就望見佢嘅母親瑪利亞同埋佢所愛嘅門徒。咁我哋大部分嘅學者都認為呢一個所愛嘅門徒咧，就係使徒約翰。跟住咧，佢就同佢母親講，佢話：母親，看你嘅兒子，指住呢個約翰啦。跟住咧就同約翰講，佢話：看你嘅母親。從此那門徒就接他到自己家裏去了。呢度咧唔係講緊話耶穌要釘十字架啦，之後佢知道要離開呢一個嘅世界啦。雖然係復活，但係之後佢亦都係升天。
咁我要揾一個人嚟照顧我媽媽啊！望下周圍，約翰，不如你照顧我媽媽啦，或者就不如你契咗佢啦咁樣。唔係因為耶穌需要揾一個人嚟到去照顧佢嘅媽媽，所以就將佢媽媽同約翰稱之為係母子嘅關係，而係佢哋根本就係喺主嘅裏邊，就係一個嘅弟兄姊妹嘅關係，就係主耶穌基督嘅家人啊！所以好應當嘅就係讓呢一位嘅兒子嚟到去照顧佢嘅母親。最後咧，去到約翰福音第20章，呢度係講到耶穌復活啦。咁跟住咧就抹大拉嘅瑪利亞嚟到去見到耶穌啦。咁就耶穌就同佢講，佢話不要摸我，因為我還沒有升上去見我嘅父。跟住佢同瑪利亞講，佢話你往我弟兄那裏去，告訴他們說，我要升上去見我的父，也是你們的父，見我的神，也是你們的神。最後嗰句我嘅神都係你嘅神，因為我哋都好容易明白啦。因為喺猶太人整個嘅歷史當中，耶和華神就係眾人嘅神啦。但係咧，耶穌話我要去見我嘅父，亦都係你哋嘅父啊。一個嘅家人啊，一個嘅親情喺當中啊。叫瑪利亞你往我弟兄那裏去，唔係同瑪利亞講話你去找我嘅門徒啊，而係你去揾我嘅弟兄、我嘅兄弟、我嘅家人啦，話俾佢聽，我要去我嘅父嗰度，就係你哋嘅父啦。講緊嘅原來係因為主耶穌基督嘅關係，因為父嘅慈愛，因為父嘅恩典，嗰個嘅救贖，嗰個嘅計劃，讓一班係信嘅能夠成為耶穌基督嘅家人，能夠成為父嘅兒女。所以翻返轉頭，我哋今日同樣都係因為主耶穌，同樣都係因為我哋信主耶穌嘅時候咧，我哋就成為咗佢嘅家人啦，就成為咗天父嘅兒女啦。上個禮拜咧應該係主餐主日，係咪啊？其實咧喺主餐主日裏邊咧，係俾我哋能夠係再一次嘅體會到、經歷到喺主裏邊嗰個嘅親情，嗰個嘅一家親。今日咧我哋主餐咧都係即係一個個自己一個嘅杯啦。咁咧就好多時咧，我哋就覺得領主餐嘅時候咧，就係我同埋神嘅關係啦。因為咧，我領咗耶穌基督嘅餅同埋杯，我咧就係耶穌基督嘅一部分。但係有冇諗過點解我哋舉行聖餐嘅時候，都係一個群體嘅當中嚟到去舉行呢？甚至我唔知道大家有冇去過一啲嘅教會啊？我諗可能 COVID 之後就比較少見啲啦，係用一個餅嘅，用一個杯嘅。大家有冇邊個有試過飲同一個杯嘅？都有人試過啊，係啊，我都試過一次啊。去到一間教會嘅時候，咁啊聖餐，咁佢就叫我哋行出去跪喺嗰個嘅台前。咁其實我唔記得咗個餅係咪一個餅定係好多個餅啦，因為嗰個注意力咧就去咗個杯度。跟住我就係，咦，真係一個杯喎。跟住仲要咧，飲完之後抹一抹，跟住下一個嘅喎。咁我都喺度諗，飲好定唔飲好咧？咁但係既然都出咗嚟跪咗喺度啦，咁咪飲啦咁樣。其實雖然即係有一啲嘅擔心啊，但係其實嗰個嘅感覺好唔同啊。當時咧，其實我喺嗰個教會裏邊咧，我係唔識任何人嘅。嗰陣時係去咗以色列嗰度有一次嘅週日去教會，咁所以咧係完全同我冇關係啦，可以話係冇關係嘅弟兄姊妹咧喺我周圍。哇！但係我哋用同一個餅、同一個杯啊，嗰個嘅感受咧係好唔同、好唔同嘅。我唔知道弟兄姊妹，當你去領聖餐嘅時候，你領嘅時候有冇或者望一望你周圍嘅弟兄姊妹咧？
係領同一個嘅身體、同一個嘅血啊。其實都係有一個血緣關係喎。原來我哋不過呢一個嘅血係耶穌基督嘅血啊。喺哥林多前書第10章呢度講到，都係保羅講到呢一個聖餐嘅意義啊。16、17節佢話：我們所祝福嘅杯，豈不是同領基督的血麼？我們所擘開嘅餅，豈不是同領基督的身體麼？我們雖多，仍是一個餅，一個身體，因為我們都是分受這一個餅。希望弟兄姊妹咧喺下一個月領聖餐嘅時候，好好嘅去思想，好好嘅去反省。主耶穌嘅基督嘅身體唔係你有一個主耶穌基督嘅身體，你又有一個主耶穌基督嘅身體啊！唔係啊，係我哋一同喺主耶穌基督嘅身體嘅裏邊。喺正道堂我哋領聖餐嘅時候咧，我哋亦都會係誦讀使徒信經嚟到去宣告我哋所信嘅信仰。其中一段咧，佢話：我信聖靈，我信聖而公之教會，我信聖徒相通。聖徒相通就係講緊喺耶穌裏邊嘅真親情咯。弟兄姊妹同弟兄姊妹當中嗰個嘅相通係咩原因啊？係因為我信聖靈，聖而公之教會啊。聖靈將我哋連結喺耶穌基督嘅裏邊，以致我哋成為一個嘅群體，一個聖而公嘅教會。聖一個 holy 啊，或者係分別為聖，講緊嘅唔係神讓你一個嘅個體分別為聖，又讓你一個嘅個體分別為聖，而係神將整個嘅群體嚟到係去分別為聖啊！整個嘅教會嚟到去分別為聖，公之教會一個嘅 Catholic 啊，呢個係細草詩講緊嘅。唔係，原來唔淨止單單係喺西雅圖粵語堂嘅弟兄姊妹啊，原來係普世嘅教會啊，唔同時間嘅教會，亦都係喺聖靈嘅裏邊嚟到係聯合喺基督嘅當中。所以我同你嗰個嘅關係咧，其實可以講咧係話，我同你冇一個直接嘅關係嘅。我同你嘅關係係間接嘅，但係呢個嘅間接嘅關係咧，係喺耶穌基督嘅裏邊啊。所以就算係咁間接啊，好似咦中間有個人喺度喎，但係因為係耶穌嘅愛，呢一個間接嘅關係，亦都讓我哋能夠係更加嘅親密。我哋係因為耶穌，所以我同你成為弟兄姊妹，我哋亦都係藉住耶穌，我哋成為弟兄姊妹，我哋亦都係喺耶穌嘅裏邊成為弟兄姊妹。所以雖然係人與人之間嗰個嘅關係係複雜嘅，係困難嘅，有陣時真係有挑戰嘅，但係唔係關你同我嘅事啊嘛，係因為神啊嘛，係因為喺耶穌基督嘅裏邊啊嘛。或者咧可以提議一下咧，當你同弟兄姊妹嚟到去傾偈相交嘅時候，諗下，當我同你傾偈嘅時候咧，耶穌企喺我哋中間嘅。我諗嗰陣時可能我哋嗰個嘅感受咧係會唔同嘅。開始有少少拗撬嘅時候咧，你啱定我啱啊？唔好望住你，唔好望住我啦。我哋望住喺我哋中間嘅耶穌啊！嗰陣時或者我哋會能夠係更加嘅嚟到去擺低自己，主動嘅擺低自己，讓神喺當中嚟到去工作。耶穌嘅真親情。盼望大家咧尤其是喺聖餐嘅裏邊，能夠深深嘅去經歷呢一個嘅家，呢一個嘅親情。耶穌嘅真親情亦都唔係單單咧係我哋點樣能夠係被祝福喎，亦都係一個我哋嘅使命同埋一個嘅差遣嚟嘅。
喺啟示錄第22章第17節，佢話聖靈和新婦都說來，聽見的人也該說來，口渴的人也當來，願意的都可以白白取生命嘅水喝。新婦呢度係講緊基督嘅新婦啦。如果我哋睇翻啟示錄，甚至係睇翻成本聖經嘅時候，我哋知道新婦嘅意思其實係講緊教會，講緊弟兄姊妹。所以呢一度咧係話聖靈同埋教會都講啦，來，聽見嘅人也該說來，口渴嘅人也當來，願意嘅都可以白白取生命嘅水喝。我哋成為基督嘅新婦，我哋就係已經一班嚟咗嘅人啦。我哋就係已經一班係白白嘅攞咗呢一個生命嘅水嚟到去飲嘅人啦。但係我哋唔係停留喺嗰度，我哋更加咧係去被差遣。我哋嗰個嘅使命咧就係去邀請其他未來嘅人啊！我哋去邀請佢哋嚟啦，嚟啦！呢一度有生命嘅水俾你嚟到去飲啊！其實喺 Kindred 裏邊，亦都係其中一個嘅目的啦，亦都係幫助我哋嚟到唔好淨係困喺自己嗰個嘅圈度，或者淨係喺西雅圖粵語堂呢一個嘅圈子裏邊，而係令到我哋係能夠係去展開出去，唔單止係其他教會嘅弟兄姊妹，亦都係甚至係我哋嗰個嘅社區，我哋嗰個嘅群體。頭先咧你哋話之前已經講咗 Kindred 嗰個嘅一開始嘅時候係點解啦？或者再一次嘅 remind 多我哋一次啊，就係10年前嘅時候咧，當時社會好動盪啊，種族同種族之間咧有好多嘅仇恨啊，好多嘅誤會，好多嘅挑戰，所以咧3間嘅教會咧就覺得，我哋首先要做一個嘅榜樣，我哋3個唔同民族嘅唔同種族嘅人，我哋能唔能夠走埋一齊咧？走埋一齊有一股更大嘅力量嚟到去影響我哋嘅社區、我哋嘅社會咧。所以呢一度係講到聖靈同埋新婦啊，我哋作為教會嘅一份子，我哋願唔願意都踏出我哋嘅安舒區咧，去同周圍嘅人講話嚟啦，嚟啦！Kindred 每一年有4個禮拜到嘅呢一個講台嘅一個嘅交換啊，亦都咧有一啲嘅查經班啦，有一啲嘅堂會咧，我會做一個嘅主日學。其實呢一個都係俾我哋一個嘅提醒，同埋俾我哋一個嘅機會嚟到去走出我哋嘅舒適區。我知道咧，我記得咧喺西雅圖堂同埋東區嘅粵語堂咧，其實都係需要去走出呢個嘅舒適區嘅。咁我見呢幾年咧，當我哋多咗，都唔係多咗嘅，不過咧係每一年我哋嘅夏令會咧走埋一齊嘅時候咧，我見到慢慢咧兩邊嘅弟兄姊妹咧可以撈埋一齊啦。唔係去到夏令會嘅時候咧，就西雅圖堂就還西雅圖堂坐，東區堂咧就還東區堂坐，又唔係點樣傾偈。而係可以撈到埋咯喎，走出呢個嘅舒適區啊！咁我相信咧，粵語同粵語咧就比較容易啲嘅，因為都係嗰個嘅同一嘅語言啊，同一個嘅背景。咁但係我亦都知道咧，你哋下個禮拜你哋同英文堂有聯合嘅崇拜啊，又或者再下個禮拜啦，我哋有整個正道堂嗰個嘅聯合崇拜。我都鼓勵大家咧，嚟到係走出自己嘅舒適區。當然啦。呢一個聯合崇拜而家有咁多人嘅時候咧，我都唔會話要求你哋話你哋咧要去到咧同10個係你哋唔認識嘅弟兄姊妹咧嚟到去傾偈，呢個都係困難嘅。但係若果你哋願意去，其實你嘅出席就已經係嚟到彰顯咗喺耶穌裏邊嘅真親情啦，唔需要做好多嘅嘢。唔需要去講好多嘅説話，但係若你願意去走出去嘅時候，呢一個你嘅出現就成為耶穌裏邊嘅真親情。咁其實
耶穌裏邊嘅真親情，亦都唔單止係講緊喺正道堂8個堂會，又或者咧係 Kindred 裏邊另外係大馬士革Fellowship 同埋呢一個嘅 UPC。其實喺我哋嘅生活圈子當中，我哋亦都有好多喺耶穌裏邊嘅真親情嘅。唔知道你認唔認識你嘅鄰居呢？你嘅鄰居裏邊有冇一啲都係基督徒呢？又或者你嘅同事呢？又或者如果係你係作父母嘅，你或者係你嘅孩子佢哋嘅同學嘅父母親，有冇啲係基督徒呢？又或者如果你哋參加短宣嘅，又或者咧，我知道你哋去呢一個嘅Legacy House，又或者係參加中信嘅，其實呢一啲都係喺耶穌裏邊嘅真親情，讓我哋嚟到去攜手。唔單止係喺呢一度嘅粵語堂，而係攜手喺更加大嘅呢一個聖而公之教會裏邊，同弟兄姊妹一起攜手嘅嚟到去活出主耶穌裏邊嘅真親情，以至我哋亦都能夠係去回應神嗰個嘅呼召，同聖靈一齊講來嚟到將神嘅福音傳出去。我哋一齊祈禱。喺呢個時候，亦都係邀請大家嚟到安靜喺神嘅面前。你可以問下神：神啊，今日聽咗你嘅道嘅時候，你對我有一個乜嘢嘅邀請呢？細心嘅去聆聽神對你嘅説話，或者喺當中，若果你曾經係喺教會裏邊，或者喺弟兄姊妹嘅當中受傷害，你願意嚟到神面前，嚟到去求神嘅醫治嗎？又或者你喺教會裏邊，喺你嘅生活圈子裏邊，你知道有一啲嘅基督徒，你願意嚟到去問一問神：神啊，你想我踏出一步，同佢哋建立關係嗎？慈悲嘅天父，感謝你，因為你愛我哋嘅緣故，你讓主耶穌釘喺十字架上邊，叫我哋能夠成為基督嘅新婦，叫我哋能夠成為神你嘅兒女。呢一個係何等嘅福分，何等嘅恩典！喺當中，我哋能夠同神你有一個嘅心連心嘅一個嘅經歷。天父啊，或者當我哋講到我哋同主耶穌基督嘅關係嘅時候，呢一個係比較容易嘅，因為主耶穌係無微不至嘅去愛我哋，為我哋犧牲。但係喺呢一個嘅關係當中，其實亦都係包括咗我哋同弟兄姊妹嘅關係。喺呢一度就唔係咁容易啦，有陣時好困難挑戰。但係天父啊，願意你幫助我哋嚟到去放低自己，主動嘅嚟到係將身體獻上，以致你能夠去改變我哋嘅心思意念，讓我哋能夠更像主耶穌基督嘅時候，我哋就能夠活出主耶穌基督嘅生命，以主耶穌基督嘅愛嚟到去愛我哋身邊嘅弟兄姊妹、身邊嘅朋友。願意我哋常常記住，我哋就係一同喺耶穌嘅裏邊，我哋係耶穌嘅真親情嘅家人。求天父你就幫助我哋，
亦都幫助我哋嚟到去享受呢一個嘅大家庭嗰份嘅溫暖，嗰份嘅融洽，嗰個嘅合一。天父，多謝你聽我哋嘅禱告，禱告交託，奉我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